氣嘅靚別墅，睇下我身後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寶灣亭呢度啦。再睇下呢度，你睇下門前可以擺2台車嘅喎，整一排整個別墅區就係得呢幾間嘅。掃下隔籬左右，你睇一下，係咪呢個位置非常之靚啊？而且嚟講，呢一款別墅基本上都係自住嘅，係極少放出嚟賣嘅。業主話前2年有朋友賣咗，去到咗180幾萬，當其時佢冇賣嘅。依家嘅話，佢咧真係便宜就放出嚟啦。跟住嘅話咧，我哋呢個側邊花園夠晒大嘛，我哋全部重新裝修，亦都係30萬到啦，可以整一個廚房、長者房同埋一個第3間，移晒出嚟嘅話咧，形成咗呢間別墅咧可以做4房3衛嘅。睇下我哋呢個前花園，前花園呢度咧亦都係比較闊綽、比較舒服嘅。咁咧就睇你自己點樣設計同埋打造噶啦。裝修起嚟嘅情況下咧，實用面積係可以達到咗160平方嘅。咁前面呢一排我哋所睇到嘅呢個牆，全部都可以突咗晒、移晒出去，整咗咧擴闊呢一個空間感嘅。呢個係澳門業主嘅別墅嚟嘅，依家咧冇欠款嘅，咁咧似乎係長期都冇翻嚟住啦，所以咧依家係誠心放出嚟賣嘅。180幾萬嗰陣時冇放，依家嘅話140幾萬就可以放出嚟賣啦。睇完咗1樓，睇2樓。上到嚟2樓啦，2樓咧都係同樣嘅格局嚟嘅。2樓咧一共係2間房，1個洗手間。呢度咧亦都係雅基樂最原始嘅裝修嚟嘅。不過可以睇得出呢間別墅嘅保養相當係好啊，真係基本上係冇住過緊滯。睇完咗2樓，睇3樓。上到嚟3樓啦，3樓咧係一個大嘅套間嚟嘅，我哋就稱為主人房嘅套間。3樓咧呢一個套間咧，同埋呢一個衣櫃咧係比較闊嘅，所以嘅話咧，整個3樓咧亦都係比較舒服嘅。3樓出邊咧仲自帶咗一個陽台嘅位置，呢一個陽台咧呢個視覺上可以喺陽台嗰度真正睇咗係好舒服、好舒服嘅，亦都係基本上其他別墅咧冇嘅呢一個景觀視野啦，可以睇得出呢邊嘅別墅全部都係別墅望別墅嘅，但係呢度咧就真正係別墅望出去咧，基本上係冇遮擋嘅，而且嚟講仲冇房擋住嘅，所以嘅話位置稀唔稀缺，你睇咗就知道噶啦。如果你都喺度睇緊1/4別墅嘅話，你都係想要靚位置嘅別墅嘅話，你一定要嚟睇呢一間啦。呢一間係位於海柏灣畔嘅比較稀缺嘅別墅，而且嚟近又近寶灣亭門口嘅，出入嘅話相當方便啦。而且嚟講位置又靚，而且咧佢總價又非常之低喎，首期嘅話20萬就搞掂噶啦。如果係呢款別墅你全部重新裝修嘅話，30萬就可以搞掂啦。如果你唔識裝修嘅情況下，又唔知點樣裝嘅情況下，你可以嚟揾大方幫你搞掂晒。咁其他更加詳細嘅信息咧，你嚟滴滴大方了解啦。大方嘅公司咧有一間就喺生鄉呢個振華路上邊呢個德賢優選房呢度嘅，就喺別墅旁邊嘅。咁我哋海柏灣畔咧，其實係同雅基樂老細嘅別墅係同一個別墅區嚟嘅。我哋呢個別墅後邊就係雅基樂老細住緊個別墅啦。咁咧想了解生鄉咁多細別墅嘅信息嘅話，你隨時嚟滴滴大方了解啦。